歡迎大家收睇天盛 Channel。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重要嘅消息，就係我哋立法會議員選舉啦。咁我哋咧就會推出呢一個嘅廣告套餐俾各位嘅候選人。咁而家咧新界北嘅候選人咧就已經定咗啦。咁有5位候選人，我哋咧就已經係發咗我哋呢一個嘅廣告套餐嘅收費計劃咧，就俾幾位候選人。呢個省覽嘅啦，就已經係就希望佢哋幫襯嘅。咁而家初步翻嚟咧，就已經有2位候選人咧，就係幫襯咗我哋呢一個嘅宣傳計劃㗎啦。我哋就幫咗屋苑就賺咗啲錢啦。咁而家咧，我哋會喺呢一個嘅11月30號嘅4點到6點鐘咧，就會喺呢個屋苑裡面嘅法團嘅會議室咧，就會邀請5位候選人咧，就做呢一個嘅選舉論壇嘅，就關於我哋天盛苑嘅選舉論壇嘅。咁就由小弟我啦，就做呢一個主持人，咁咧就向幾位候選人就詢問一啲大家都關心嘅問題，或者係咧佢哋係應該要解釋嘅問題，亦都係希望嗰幾位候選人咧就可以就住我哋一啲嘅議題啦，或者係一啲嘅需要啦，就同埋我哋咁多位嘅業主同埋居民咧，就做一啲叫做公開嘅承諾咁以後萬一佢哋真係當選咗嘅，我哋就可以攞住呢段片，你應承咗我哋做啲乜㗎，冇走數啊，咁樣就可以咧叫佢哋咧就係跟進翻我哋咧需要或者係重視嘅一啲嘅議題或者係一啲嘅提案嘅咁今次嘅呢個選舉論壇嘅開支咧，就喺翻我哋呢一個嘅宣傳計劃裏面收嘅錢裏面做嘅所以就唔會係用到我哋嘅管理基金，各位嘅管理費咧係唔會用1分錢係做呢一個咁樣嘅選舉論壇嘅。而為咗加強大家嘅呢一個嘅參與度啦，我哋呢個立法會嘅認受性啦，咁各位如果喺呢一段時間裏面，即係選舉論壇之前嘅呢段時間裏面，如果係有一啲問題係想問呢一個嘅候選人嘅，咁各位咧就可以係寫2隻字啦，咁咧就交去俾呢一個嘅管理處，咁咧管理處咧就會交翻俾我哋，咁我哋咧就會係篩選啦，或者揀選啦，一啲係比較有代表性或者係一啲危急切身嘅問題咧，就考慮咧喺呢一個選舉論壇嗰度咧，就係作為一個向候選人嘅提問嘅咁呢一度咧就係同各位再次呼籲呢一個11月30號4點到6點鐘，咁我哋咧就會有呢一個嘅立法會新界北嘅天盛選舉論壇。嚟緊咧，我哋就會做呢一個嘅宣傳啦，會做一個宣傳嘅 banner 為呢個選舉論壇，上面就會有個 QR code，咁大家咧就可以掃嗰個 QR code咧，就係subscribe 翻我哋天盛 channel 啦，或者係睇翻我哋呢一個天盛苑嘅 Facebook 嘅群組咧，咁就可以裡面咧就睇翻我哋呢一個選舉嘅呢個精華嘅片段嘅咁大家睇咗呢一個精華片段啦，咁就可以知道每一個候選人究竟值唔值得支持，會唔會投佢票啦，亦都可以避免一個咩咁嘅情況咧？呢個候選人係咩人我又唔知呢個候選人係講嘢得唔得嘅我又唔知呢個候選人究竟熟唔熟我哋天水圍或者熟唔熟我哋天盛苑我哋又唔知咁樣，咁就避免咗呢一個嘅情況令到大家投嘅票咧係更加有意義同埋呢一個咧令到呢個候選人咧同我哋係更加密切可以跟進我哋嘅事項同埋一啲嘅議題咧，就係更加貼身嘅。呢度就係同大家做呢個重要嘅呼籲。多謝各位收睇。